好啦，我哋嘅同事咧已經喺遠程咧就幫你裝咗 OpenClaw 啦，咁啊基本上咧就已經咧將嘅所有嘢咧已經 set 好晒㗎啦。咁啊嗱，最主要 set 咗啲咩咧？就係一個 OpenClaw 嘅一個界面啦，咁你應該都會睇到啦。咁其次咧就會 integrate 咗你嘅 Google account 啦。咁嗰個 Google account 咧亦都係之前亦都喺 WhatsApp 嗰度講過咧，就需要用一個新嘅一個 Google account， 因為點解咧？即係安全問題。因為如果你用你私人嗰個咧，有好多嘢咧，私人嘅資料放咗喺上面，所以就真係唔建議用一個舊嘅 Google Drive 啊、Google Calendar 等等。咁啊，其實咧最難嗰個步驟咧已經幫你做咗啦，就係裝咗個 OpenClaw 同埋裝咗嗰個 integration。咁其實 integration 咧，你係天馬行空嘅，你中意 integrate 其他嘅嘢都得嘅。嗱，最重要一點咧就係話你每一個 integration 背後咧就好似有條鎖匙嚇，你首先要攞咗嗰條鎖匙先。鎖匙即係可能係一啲 API key 啊、access key 啊、access 嘅 token 啊等等。咁啊，往後可能再講多少少。咁嗱，而家咧首先就介紹一下 OpenClaw 咧，而家係黐咗線嚇。點解黐咗線咧？就係因為你而家用緊嘅所有坊間嘅 AI 咧，都係你好多人嘅輸入啊，你要俾個 prompt 佢先至嘔到啲嘢出嚟俾你啊，整張相、整個 video， 你都要俾嘢佢先嘔嘢出嚟。OK， 咁但係咧 OpenClaw 呢一個龍蝦咧，勁嘅勁在咧係完全咧係自動化嘅。咁當然啦，你 back and forth 你都要話俾佢聽點樣做嘅。咁但係當你講完俾佢聽咧，佢所做到嘅嘢咧係嚇死你嘅，而且咧佢提供到嘅商業價值咧係好龐大。嚴格嚟講，你每一日可以寫一個網站啊，甚至寫 app、寫 APK， 你微信寫小程序都可以幫你做到。所以咧，佢係一個超級強大嘅工具。好啦，咁你知道佢好勁啦。咁首先就要講一講佢背後其實係即係譬如我自己即係用咗一段時間究竟點樣用佢先能夠發揮到佢最大嘅功效咧？呢個第一樣嘢。好啦，第二樣嘢就係你點樣用佢先係慳到最多嘅 token 咧？因為佢其實後面都係要用即係其他嘅 AI 嘅 model 去行呢套嘢嘅。咁點樣先係能夠可以最慳咧？咁第三就係你點樣去指令佢，而令到佢會記得晒你嘅嘢，同埋亦都做得更好咧？呢個第三。咁所以咧，我哋會慢慢去講究竟呢套嘢可以點樣幫到你 ？OK， 好啦，第一樣嘢，你首先咧要知道你譬如而家部電腦裝咗呢個 OpenClaw 你睇到咧。其實咧，佢係有一個叫做界面嘅 ，OK？ 咁佢個界面咧，咁佢就係咁樣嘅。咁你每一個 task 咧都會喺呢一度 ，OK？ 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skills 佢而家安裝咗已經有好大紮嘅 skills 㗎啦，已經呢個就係佢嘅技能啊！你記唔記得即係睇呢個Matrix 嘅時候咧，插碌嘢俾Leon 咧，咁你就可以俾個技能佢識打功夫等等，係嘛？咁呢一樣嘢就係相同嘅嘢啦，就係呢個叫做 skills 咁呢個叫 cron task 係咩咧？就係佢可以自動化咁樣去幫你做一啲嘢嗱。我呢度有每日股票報告有啲商業主題嘅廣告等等國際時事嘅廣告嗱。我而家淨係 set 咗3個。因為我 restart 咗之前有好多，但係因為我 restart 咗個系統去做教學，所以就變咗就而家得3個嘅啫。好啦，咁咧呢個 channel 咧其實就係話你駁咗啲乜嘢咁你其實咧而家我哋之前已經駁咗 Telegram 啦，咁其實你可以 Discord WhatsApp 等等都得嘅，呢啲就唔係香港比較少用啲咁而家淨係其實我駁咗個 Telegram 嘅咁dashboard 咧就睇翻你而家做緊啲咩嘢有啲咩 skills 係 active等等啦咁你 setting 係啦。咁你睇到我而家係駁住 Open Router，遲啲會再去深入再去講嘅。咁呢個就係普通嘅界面。呢啲就係你之前開咗嘅對話，因為我重新 reset 去做教學，所以就變咗我嘅 chart 就唔係好多。咁你如果每一次咧都可以start 個 new chart，你講人話對住佢講人話得㗎啦。任何嘢你諗到嘅講人話，但係我會教啲技巧點樣可以咧，無論慳到 token 又好，你俾指令佢做得更好都好咁呢一樣嘢就係話我遲啲會講你點樣同佢傾為之最好、最慳，甚至係最能夠一步一步令到佢做到嘅嘢係最多。OK， 好啦，首先咧呢一部電腦記住呢一部電腦我哋叫老總，佢係總經理，亦都係你嘅程式員所有所有往後你要寫嘅程式、寫嘅網站，用呢個 console 嚟做一個直接嘅對話聯繫。OK， 唔好用 Telegram。OK， 清楚如果你要寫程式做複雜嘅嘢，用呢個 OK， 用呢個 console 去指令佢 OK。咁往後就係話有其他嘅你譬如 Telegram 你而家有啦。好啦，咁你幻想下一間公司你當然老闆啦，每一個人嘅需求都唔一樣。我當係一間公司，佢需要嘅係會計啦、
佢需要嘅 marketing 啦，佢需要一個人出 post 可能 marketing 做埋啦，佢需要一個 designer 去出圖啦，佢需要人去處理公司嘅 admin 嘅文件啦，咁呢度已經講緊5個咯喎，有5個 OK。好啦，咁呢度5個人啦，咁你喺 Telegram 咧嗰個我哋叫做 sub-agent 我嘗試咧成個課堂往後所有我用人話講冇 code， 你唔需要識寫程式都可以做到我講嘅嘢 OK。咁嗰度已經有5個咯喎，係咪？咁好啦，仲有喎，呢個系統勁係勁在佢可以幫你去網上面撈晒所有你要嘅嘢，譬如你做裝修嘅咁我想揾一啲譬如係designer， 即係一啲叫室內設計嘅公司嘅電話嘅聯絡 email， 你叫佢去爬 OK， 咁佢都係可以一鑊過俾到你嘅。咁當然啦，你嘅指令咧要落得啱啦就唔能夠話喂我是鬼蛋叫佢去做，咁即係佢亦都未必可能係好理解你嘅意思咧，咁我嘥咗啲 token， 咁就冇啦，好嘛？好啦嗱。咁咧嗱，總經理頭先講咗啦，嗱所有嘅直接寫程式、寫網站、寫 app 嘅指令用呢個 console， 而你開每一個 project 每一個項目，唔該記住要開個 new chat， 開一個新嘅對話 ，OK？ 因為咧，如果你喺晒一個版面做幾個項目你幻想一下。呢個程式員都會亂因為同埋你係好嘥 token 嘅，佢係咁要爬翻之前嗰啲你嘅對話咁所以咧就會係好燒 token。你諗下上面嘅對話可能已經有20萬字仲未計入邊嘅程式嘅一啲爬文咁所以變咗佢會好吃力得唔得？好啦，咁咧控制成本因為咧唔係平即係佢閒地你做一個任務可能燒你200-300萬個 token 嘅。記住咧 token 咧佢係以100萬咁計 as a million 咁即係100萬就代表一個單位呢個 token。好啦，咁咧就亦都之前啦你係開咗一個叫 Open Router OK， 咁 Open Router 裏邊咧其實咧佢已經有晒幾乎所有嘅 AI 模型 OK， 包括 Minimax DeepSeek Claude 等等，所有嘅模型佢已經有齊。咁好啦，提一提你，千萬唔好用 Gemini 嘅 Flash 嘅模型，2.0又好，3.0都唔好，因為佢會係剷走你啲嘢。我其實 reset 咗呢個系統咧，起碼都3至4次噶啦。咁就係因為咧，俾阿 Gemini 搞禍嘅，即係佢突然間寫晒啲搞亂我啲 memory等等。我往後會講。咁所以我就建議會用 Claude。咁你如果有 budget 嘅，你亦都冇所謂嘅，咁用 Opus 咯，係嘛？最勁 Claude 嘅模型係 Opus，OK？Opus 4.6，咁真係我係用咗我大部分嘅 token 係燒俾 Opus 嘅，好癲好勁，做推理做website 做 app 好勁，最勁噶啦，幾乎係最強噶啦。好啦，嗱講一個核心嘅概念你聽先，尤其你啱啱開始用咧，你一定要知啊！嗱，第一樣嘢就係 reset， 第二樣嘢係 memory， 第3樣嘢係 soul， 即係 S-O-U-L reset 即係你重設佢啦 ，OK？ 每一次重設佢會唔會唔記得晒啲嘢？會㗎，所以要咩？memory，OK？memory 係記憶你首先第一次用，唔該，你先問咗其他嘅模型 DeepSeek 又好，豆包亦好，或者其他 OpenAI 都好唔知你用開邊個？唔緊要，你講晒你自己嘅平生落去。講你有幾個仔女，講你做緊啲乜嘢，你想 Open Claude 去點樣幫你？你想呢隻龍蝦點樣可以協助你更有效率你就去用呢一個叫做 memory 即係你首先用一個免費嘅 model 寫晒呢啲嘢，好啦，然之後你將呢寫晒啲嘢咧，就喺呢一個界面，譬如我叫陳大文I am Chan Dai Man。咁你有嘅一個 I have 2 wife 係咪喎？唔可以2個老婆喎 ，sorry I have 2 kids 等等啦，即係跟住你就please write in my memory I am a businessman who works in decoration field 咁樣等等啦咁我而家梗係唔 enter 啦，因為會搞彎我嘅 memory 噶嘛，係嘛？咁所以咧，你係咁樣去列好晒，唔好咁簡單盡可能你有幾多嘢
講啊，整個架構你就輸入落去得唔得？咁呢個就叫 memory 啦。好啦，第三樣嘢就係 soul 啦嚇。OK， 你想佢係一個好溫文爾雅好惹火啊，或者係甚至你叫佢講粗口啊都可以嘅。OK， 呢個亦都話啊，你譬如我哋有時可能打英文落去，你想佢係全部用廣東話中文去回覆你，你咪同佢講咯，咁佢就會擺落去呢個 memory 同埋 soul 嗰度，佢就會記住我永世都係咁樣回覆你嘅，得唔得？好啦，到 reset 啦，咁點解 reset 咁重要咧？ reset 重要在於你要慳嗰個 token 嘅成本，每做完一樣嘢，或者佢做唔到啦，嘥咗好多 token 啦，你咧就必須要 reset 嘅。咁你記得 reset 之前咧，你就喺呢度咧，亦都係輸入啦。你同佢講話please write down the important things in my memory because I want to reset 咁樣 ，because I want a reset 咁樣 ，OK 啊？咁啊講 enter 咁咧，佢就會爬晒所有文咧。佢就會記低你要嘅所有嘢㗎啦，即係記住喺個記憶當中。咁你咪再去開過一個新嘅task 或者新嘅 chart。咁啊，譬如喺呢度撳緊一個新嘅 chart，咁你咪去繼續去做你嘅嘢咯，得唔得 ？reset 咧其實最主要咧就係令到佢重新再去做嘢，因為有時咧 AI 都佢爬文咧未必係爬得晒，咁所以變咗有時你做咗一個叫重設咧，令到佢重新 refresh 再嚟過咧，咁係最好嘅。OK。嗱咁咧，其實我自己咧就本身做緊有一個呢個係我嘅 app 啦，咁啊叫步兵啦，咁啊睇下有冇機會 show 俾大家睇。嗱呢度咧你睇唔睇到我哋有啲 process 啊、browser 啊，記唔記得啊？呢啲咧呢嚿咁嘅嘢有個 tick 咧，就係佢喺你部電腦做緊啲乜嘢，或者做咗啲乜嘢啊？呢個 write 即係佢寫咗入去，我做咗呢扎嘢啊。execute 即係話佢其實喺度 execute 即係執行咗啲乜嘢，得唔得？你睇下佢做咗好鬼多嘢啦，咁佢話我做咗呢個咩智能計算系統GPS 專業定位咁樣呢度 OTP 系統咁樣，佢其實就全部都已經一一做晒。咁因為我做好多呢啲 website 啊，變咗咧你就要將唔同嘅 API key 咧就要俾佢啦。我再講一次 API key 咧，就你幻想等同於咩咧？就係一條鎖匙，嗰條鎖匙咧就係接駁，例如我講 Google Map。佢有一條鎖匙你去 Google Cloud 嗰度開啟呢條鎖匙，跟住你將呢條鎖匙就俾佢，得唔得？咁佢咪識得去做相關嘅嘢咯。咁呢度有個 strip 啦，亦都係一樣啦。strip 佢有兩種嘅 secret key，即係一個叫做密碼匙，一個就係叫公開匙。OK， 咁你將呢啲匙咧其實好簡單，你申請咧係就咁登入輸入你好少嘅資料啊，有時可能 Google 嘅直接係authorize 就可以用得。咁你咪攞個 key 懟俾佢，咁佢咧就會慢慢咧就會寫一個完整嘅網站，寫一個完整嘅 app， 得唔得？咁其實用起上嚟咧就一啲都唔難嘅。OK， 好啦我自己咧因為之前幫你裝嘅時候咧已經係 integrate 咗個 Google 啦。咁你個 Google 個流程咧文件啊，你想去做啲咩啊，其實都係天馬行空嘅。但係即係你耐不耐你就係話其實佢就係個 Google 嘅生態就係譬如 Google Drive 入邊有 Google Doc 有 Google 嘅 Google Sheet 咁其實都係譬如我做完呢一集會計嘅報表，我想輸出一個類似 Excel 嘅物體咁你咪就係打個指令俾佢然之後叫佢可能開一個 directory， 咁佢就會同你去做晒啲嘢，亦都同步去 Google Drive 咯。Gmail 一樣啦。因為咧呢一個咧係一個新嘅Google account 啦，咁可能未必有晒你公司嗰啲 Gmail 嘅。咁你可以做到一樣嘢就係話每一個即係郵件你咪同步去你自己本身用開嗰個商業嘅Google 嘅 Gmail 嗰度咯。咁但係我唔建議嘅係即係你俾晒佢睇咯，因為真係嘅，我哋一定要守住安全嗰條線嘅。你亦都冇可能話喂，我俾晒我成個即係用一個舊嘅 Google account， 咁當然係有佢嘅風險，所以喺安全嘅考慮咧，必須要考慮即係呢一樣嘢好重要。跟住咯，你去到咧即係龍蝦嗰度咧，你會見到咧有一個叫 cron task 嘅，其實都係好簡單。你譬如你每一日要去做一啲報表幾時做，幾時交貨直接喺呢個 chart 嗰度講。記得每一個 task 都用一個 chart，OK？ 唔好喺晒一堆嗰度係會燒 token 嘅。咁我俾你睇一睇咧，我嗰個
Open Router。嗱 Open Router 呢度咧有個 Activities 嘅。咁你睇到咧，我過去1個月咧就用咗315蚊美金，咁我 token 燒咧係燒咗3億幾嘅。咁你睇到我最主要嗰個 model 啊，用 Opus 嘅，得唔得？咁其次就 Sonnet 啦，你睇下嗱呢個 Gemini 我之前買過嘢，所以就都燒咗3000幾萬，但係佢幫我鏟晒啲嘢啊，千祈唔好用 Gemini 2.0 Flash。3.0 Flash 我試過下，但係都唔真係唔建議用，主要用 Claude。OK， 咁啱啱個鐘0嘅，因為都冇做過任何嘢。OK， 頭先我講個自動化嗰個任務咧，你自己去諗啊，究竟我要啲咩報表，或者每一日要去執行啲咩？例如你係一個想嘅一個會計機器人。OK， 每一日你就 upload 當日嘅單喺一個檔案嗰度，然之後叫佢咧去讀嗰個檔案。好啦，讀完嗰個檔案之後咧，佢就會去自己分析啦。每一日就係譬如係有45條數，跟住佢就一路咁樣列咗啲數究竟係幾多錢？係邊個俾錢等等。OK， 咁你咪叫佢分析咯，然之後做一個報表俾你咯。咁每個月你亦都可以做一個任務俾佢。我要整個月嘅記帳有幾多數出，有幾多數入。你總之喺翻個 Google Drive 嗰度咧，擺翻相關嘅檔案入去咧，佢就識得讀噶啦。OK， 咁呢一個咧就基本上係一個記帳嘅功能。咁佢亦都燒好少 token 嘅啫。咁但係咧，如果你諗下，你喺出邊揾個記帳，你4-5千蚊走唔甩，係咪？咁呢度亦都幫你慳咗4-5千蚊㗎啦。嗱，總結咧就第一課咧，即係大概我講咗佢係究竟做啲咩啦。呢個 Open Router 佢會燒，即係會記住燒幾多 token 啦。咁你其實呢啲嘢你都唔係好使知㗎啦。咁你記得咧，你個 API key 咧又其實只係 show 一次嘅啫。咁所以咧，我哋已經係幫你 save 咗一個文件當中。咁你要睇翻就睇翻個文件得唔得？咁其實我之前就 set 咗好多，咁呢個就係嗰個我自己主要用啦，咁用咗210個美金。OK， 咁你做唔同工作，你可唔可以俾個 API key 佢咧？嗱，好似呢度咁樣，你咪譬如可能係咁樣，跟住咧你可以 set 個 limit create 啦。嗱，我唔 create 啦，因為費事太過複雜啊，好嘛？嗱，咁我今日講咗啦，即係你首先第一樣嘢就係要諗你去建構呢一個 OpenClaw 佢點樣幫到你，你就去諗我究竟要有幾多個 sub agent 我打一陣咧就會講你喺 Telegram 嗰度點樣開一個新嘅 bot 新嘅機器人去幫你做嘢，得唔得？好啦，第二樣嘢3大支柱就係 reset memory 同埋 show。OK， 呢3樣嘢，一個就係重設，第二就係記憶。第三就係佢嘅靈魂，靈魂你其實好少會掂到佢，但係 memory 就經常會掂嘅 ，reset 亦都會經常會掂嘅。打一陣每一個部分我都會清楚再講一次。OK， 好啦，第三就係你呢個 Open Router 其實佢已經管理晒好多嘅 AI 模型，你可以自己切換嘅。嗱，我講一次喺 OpenClaw 嗰度點樣切換，但係真係記住唔好亂咁切換，唔好亂咁切換。嗱，譬如而家。你嘅斜動係一個指令啦，你一個 model， 你睇下佢係用緊乜嘢 model？OK， 好啦，我原來用緊Anthropic 嘅 Claude Sonnet 4咁樣 ，OK， 好啦，咁你點樣轉咧？其實好簡單嗱，你 models 記得加個 S 呢度 ，OK， 有個 S 嘅，咁咧你就會睇到呢扎咁嘅嘢，唔使理佢嘅，直接打咩啊 ？Model Open Router， 但佢自己會答你嘢，應該係model Open Router。好啦，而家係變咗咧，佢就咁。如果你咁樣打咧，佢 auto 嘅。咁如果你唔係喎，我想指定要用一個特別嘅 model，你咪咁樣啦，斜動 model Open Router， 跟住斜動Anthropic， 跟住斜動，譬如 Sonnet 幾多，咁你咪自己打入去咯，得唔得？有個表嘅，咁我睇下。send 嗰個 WhatsApp 俾大家 ，OK？ 第四，記住成本控制，點樣成本控制啊？開新 chart， 知唔知？得唔得？一定要，如果你做完一個 task 之後開一個新 chart， 咁佢就會重新計過，佢唔使爬文啊嘛。開新 chart 呢度開新 chart，OK？ 咁你可以叫佢直頭諗嘢點樣都得嘅。我就喺呢度開一個新嘅對話。好啦，模型頭先記唔記得我講咩啊？咁同埋咯 ，integration 幫你做咗workspace， 即係講緊係 Google， 你可以加埋一個叫做文件嘅管理，嗰個叫 Notion。如果你有咁嘅需要咧，其實你就喺 Notion 嗰度註冊咗之後，攞個 API key 咧，直接懟俾佢就得㗎啦，得唔得？咁啊可以做到自動化嘅內容管理。嗱，我俾你睇下我嗰個 Notion 啦。嗱，佢自己咧就其實已經做好晒所有嘅分類㗎啦。OK，咁嗱，我譬如入嚟呢度，
Open Claude 嗱，你睇下分咗類嘅自己廣告啦，我嘅腦袋啦、教材啦等等啦，係咪？咁佢有啲就擺喺呢度啦。OK 嗱，譬如美衣我有時你知我做一啲自媒體，我都需要即係做一啲廣告。咁呢個就係嗰個 Notion。咁你可以咧做埋一樣嘢。點解 Notion 我一定要推薦咧？你可以有啲 plug-in 咧，直頭自動化幫你出 post 嘅。譬如我每一日4點我就要擺喺 Instagram、Facebook 等等 Threads 出 post， 佢係可以做埋呢一樣嘢。所以其實我覺得，如果你話作為一間公司中小企咧，你最主要係用 Notion 或者 Google 咧，已經夠晒砌啦。嗱咁最尾我再講多一次咧，就係話你幻想你自己一間公司嘅老闆，當然你都係啦。咁你就要諗呢一部電腦係老總 ，OK， 亦都係你嘅寫程式嘅主腦。第二 Telegram 嗰啲咧，我哋叫 sub-agent， 都係可以幫你處理好多嘢。但係我唔建議你如果寫嘢咧用嗰啲嚟寫，因為我自己都花咗好多時間去研究，係會瀨嘢嘅。OK， 你寫嘢最好喺翻呢個老總嗰度寫。咁嗱 Telegram 咧，你又要開一啲機械人，我稍後會講 A、B、C、D、E、F、G 10個20個冇所謂 ，up to 你。佢哋亦都可以幫你去記低嘅 task。呢啲 sub-agent 亦都有自己嘅 memory 你亦都可以俾 memory 佢，等佢記住佢係究竟做啲乜。今堂咧大致係講到呢度咁之後咧我就會有多少少技術性嘅嘢去點樣去 set 一啲嘢。好啦，咁加油啊！用多啲，試多啲，唔好怕試，唔好怕燒 token， 因為真係要燒下嘅。只不過就係話你揀 model 嘅時候要即係量翻自己我究竟有幾多 budget 去試咧？咁就係咁啦。咁好啦，咁下一堂見。